大家好，我係千年少龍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嚟玩荒野亂鬥。而荒野亂鬥喺我哋1月1號更新咗我哋全新賽季。然後蒸氣龍蝦就係有2個嗰個賽季造型嘅，一個就係格爾嘅蒸氣龍克格爾。第2個咧就係蒸氣龍克使徒，跟住咧喺今次更新裏面啦，我哋嘅通行證改版咗啦，有我哋嘅4種鑰匙，一個係資源鑰匙，一個咧係個英雄鑰匙，一個咧就係造型鑰匙，一個咧就係增益標識鑰匙啦。然後咧，當然我哋嘅通行證都係變貴咗嘅。我哋嘅運動寶物之星就入咗去我哋嘅賽季裏面，然後啦，而家最尾嗰個咧，由以前我哋1600嘅嗰個寶物之星咧，轉咗做額外獎勵，佢係隨機嘅。跟住今個賽季嘅稱號咧係邪惡天才。我哋嘅賽季都變咗，由50咧變咗做50咧，裏面仲新增咗超級寶箱、資源鑰匙、運動驚喜，即係運動寶物之星、增益吊飾鑰匙、英雄鑰匙同造人鑰匙。呢個免費咧就係多咗運動寶物之星、超級寶箱同埋我哋嘅資源鑰匙，然後我哋今日就嚟玩蒸氣龍克入多咗嘅一個寶箱爆破。佢咧個玩法好簡單，佢咧就係地圖中間會有炸彈，有炸彈啦，你咧就需要將佢射到去對方嘅寶箱。炸彈炸到佢大概3-4次度就可以贏噶。跟住咧，呢個炸彈係一次造成2萬多傷害嘅，咁證明咗佢咧係可以秒殺人，所以你都可以攞嚟殺人。而今日我咧就嘗試用史派克，因為我想睇下史派克，我感覺佢會喺呢個地圖幾好用。好，咁我哋就嚟試一試咯。就係咁樣，然後中間就會有然後炸彈咧，你哋都要小心，因為佢都係會爆嘅，揸喺你手上，所以你揸咗喺手上建議係盡快。呢個模式，不過佢仲有個任務係喺一個模式裏面做成3萬Epic. Going in at the deep end, my dudes. Epic. 呢個寶箱爆炸，其實我感覺係幾好玩。好啦，講翻我點解冇發片嘅原因先，係因為咧，我咧就喺12月嘅時候病咗，所以咧我咧就冇發片。然後咧，我原本都有一部片，但係咧就拍完之後
咗幾日，我病咗，然後我唔記得咗剪接，所以咧嗰部片就報廢咗啦。因為嗰個係《植物大戰老熊》嘅更新影片。我病好之後係2個星期之後，跟住啊，咁嗰個2個星期之後，咁我冇可能要重新發嗰個之前更新嘅介紹影片，所以嗰部片咧就報廢咗。好啦，咁部影片啦就去到呢度，我祝大家新年快樂。好啦，咁我係千年小龍，今日就嚟到呢度，好啦，拜拜。